嗱，中意食黃骨魚嘅朋友呢，今日娟姐呢就同大家分享一個非常之好食嘅做法，用豉汁咁樣焗出嚟啊！唔單止豉汁味濃郁，而且仲係焦香嘅，而且肉質特別嫩滑。煲仔菜呢，焗出嚟呢就啫啫聲嘅，聽到啲聲音就已經知道呢個菜好香噶啦。跟住落嚟娟姐就將佢好食嘅秘訣分享俾大家。你啲點賣啲啊？40啊？嗱，黃骨魚呢，食係好食但係呢，佢表面嗰啲黏液呢，佢係好污糟邋遢嘅，所以呢，點樣清洗呢都係有技巧嘅喎。咁今日娟姐呢，就將如何清洗黃骨魚嘅方法分享俾大家。嗱，首先呢，我哋就要放多一啲鹽，千祈唔好唔捨得喎，因為黃骨魚呢，表面呢啲黏液其實係好污糟嘅，用鹽去捽佢呢，就可以捽得好乾淨噶啦。跟住呢，我哋用清水又清洗幾次，洗乾淨之後呢，我哋就可以撈起嚟啦。跟住我哋用刀再切成一小段，接住落嚟就係醃製啦，多放一啲薑蔥蒜蓉，落少少鹽啦，再嚟1匙羹生抽，半匙羹嘅蠔油，再嚟少許嘅胡椒粉。料酒可以去腥，跟住呢就加入呢個豆豉醬，陽光豆豉呢就好出名嘅，而且佢嘅配料表呢非常之乾淨，大人細路都可以放心咁食。哇，咁樣淨聞一聞都已經覺得好香啦！我哋廣東人呢，其實對豉汁醬呢係情有獨鍾嘅，因為呢佢真係可以做好多種美食包括清蒸嘅、焗嘅、煮嘅、炆嘅都得，就好似最經典嘅豉汁排骨啦。然後呢，豉汁鳳爪啦，仲有豉汁魚各種嘅魚砂鍋嚟焗加入少少呢個豆豉醬就可以好香濃噶啦。只需要放入2匙羹呢個味道就好好食噶啦。依家視頻嘅左下角呢就有同款啦，中意嘅朋友呢都可以睇下噶。最後加入生粉同埋花生油，再將佢全部都撈均勻。姊妹們，娟姐呢每日都會同大家分享一啲煮菜嘅小技巧，如果你都中意嘅話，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一下噶。到時呢，如果你想食嘅話，就可以揾得到我嘛。多謝晒大家。做呢個菜呢，我就中意用砂煲嚟焗嘅，因為焗出嚟有鑊氣又特別夠香噶。薑蔥蒜頭可以嚟多啲，既可以蒸香，又可以防止燶底。再將黃骨魚鋪喺上面，冚蓋先焗佢3-4分鐘先，跟住淋入1圈米酒去腥增香，再用大火焗多佢1分鐘，咁樣就搞掂啦。最後再加翻啲香菜、蔥花，咁樣一煲超級之正嘅豉汁焗黃骨魚就搞掂啦，真係超級之鮮甜又嫩滑。中意嘅你都快啲去試下啦，試下味道先。哇，咁樣焗出嚟嘅黃骨魚一啲都唔腥嘅喎，而且呢焦香嘅，特別好食。如果平時你都中意食黃骨魚嘅呢，咁呢個方法建議你一定要去試下，真係好香，太好食啦！